嗱爆佢！淨係勾手都冇人夾到佢啦，唔使爆佢，唔使爆入去，真係淨係勾手已經冇人夾。而家唔勾添啊！唉，嘥晒。跟住仲未走啊！有排啊！咪係呢啲咯，一早打呢啲又唔使咁啦，咁先有嘢睇㗎嘛。都冇人接波 line 嘅。啊！呢個人大喎，死啦！唔通唔係2號？頭先佢就好大頭咁樣，跟住我就以為係，唔通係8號？應該唔係。哎呦！你幫我問下佢哋嗰邊2號仔過嚟啊！白色喎，白色2號仔喎。OK， 咁我知啊，8秒進攻。咁可能係8號啦。唔係啊，17。係咩？17號。點會係打得咁多？點會咁樣打？100蚊你等我陣，好似有。啱啊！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唔該。time out。白色 time out。我扮開位等我陣。白色8號2發。你話唔得閒？係啊。嚇！你水我嘅？啱啱你先話唔叫佢，我唔叫你。我真係唔得。你依家既然水翻我轉。如果佢咁講嘅話，我真係唔得閒。如果佢有問過我嘅話，咁應該真係唔得閒。我得閒。好狗喎，唔簡單喎。咦？唔係喎。
色天摟3次。Oh my goodness！冇底，佢底唔夠打。望人揾人接落咗位先，佢哋。白色天摟4次。哇！打 C 呢啲有球都得你真事啊！接佢條波拉，接佢條波拉。撞啦！停力？呢好似未喎。係咯，爭2場。換人，好啊。係咪？望下。其實你好算哎呀！不過我就印象中你哋之前輸過，覺得好奇怪，你輸俾其輸2分。夠力！我都唔知點解會輸2分。我哋個個都唔知。換人。我就射手俾人 mark 死咗啊嘛！點解抹你啦嗰時候？其實嗰場冇，唔係我哋嘅射手咯，咪 mark 咗，mark 實咗，佢射唔到波。會跳咁高嘅？天摟。你走呢個位，其實呢邊。換人。係喎。我打咗5場咯，係咪啱？